5點38分。哎呀，又去流浮山。好，買個飯啦。冇啊，有行泥地啊，不過又要洗鞋啦。唉，好撚慘啊！真係喎，屌下佢啊！唉，潮漲潮漲。啊！哦，好靚啊！呢個日出。兜啲水上嚟嘅。準備就上，今日2位隊友。Later。有喎有喎，睇下拎近鏡頭睇下，好論盡啊！3支光，有 feel。喂，哇！就黑沙喎，好嘢喎！喂，哇！黑沙高手，喎！同魚唔講你第一日嚟㗎？新嚟新冇唉，喂 Nice。又係黑沙。上牌條啦，呢個分鐘上牌條仲好喎。好。大家終於可以開啦。有冇帶唔帶一條啊？喂，OK size 喎，好似。攞條分嗰個咩啲架撐袋，因為我哋裝住啲重啲咁嘅位。哦，我都有啦，我都有啦。嗯，哇！屌，係我啊，連咪屌你老闆。喂喂，哇！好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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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開口啦開口啦！哇！屌，又係濕鳩連咪，屌你老闆！咪啊！屌你！今日全日都係連咪。做咩啊？睇唔到啊！唔知我腳啊！哎呀，有啊！哎呀，全日第一條黃腳啊！屌，真係瞓着啦！瞓咗就係執嘢啊！唉，誒，掛得先，掛得先。冇咩錯人啦，陣間甩啦，打嘴皮。係佢啦，係嘛？好啊！我擺咗好神奇。我屌！你條線穿錯咗。我知啊，唔好揭穿，唔好揭穿。你都拗晒兩個，點解咁擺條線咁奇鳩怪咁嘅？超級迷你。興唔興奮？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變咗開下拍下啦就。係喎，唉，影一影先，喺晒度啦係嘛？係啊，3條拎翻出嚟。好。喺邊啊？呢個？係我呢度。哦，擺咗入邊。拎開。哇！死咯，陰公咯，咁啊真係。呢個。哦，喺晒度啦。哦，呢個，哇，慘啦，咁啊真係。人哋又話啲乜撚嘢？有個立倉，有馬，有個對勾。哇！我嗰2條連咪，反水啊！你嗰2條連咪，真係慘咯咁啊！哇！哇！走反啦！
我兩條差唔多 size 啊。 OK， 影下啫都係喺晒度啊！好似係，有冇啊？冇辦法啦。唉，都係條大黑衫其實 OK 啦。兩條差唔多大，呢條冇剪咗剪咗。好失敗啊！今日，唉。